傳說有一種美態如水一般淡雅，傳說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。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下路更分岔。其實你自己有時都可以唱嘅。OK， 傳說有一種意能感化生命嗎？這雙手阻不那，傳說再不需探索，這個試一下。隨住放火的冬日在暖化，過去將它留吧。只想寄望，只想盼望下座天差。唱就唔傳説㗎啦呢首歌，佢唔係咁特登啊，傳説啲㗎嘛 keep 住個咁神秘咁傳説。OK， 我哋多謝大家，再次俾啲掌聲唔該。等4年後再見。講笑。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使陪我啦。你咁多嘢做。或者試下我陪你，你陪我？我陪你。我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驚太勁。有啲咩送俾我？嚇？有咩送？嗰時候有啲演唱會禮儀咧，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。好咩啊？唔係好驚，好驚。唔好啦，你快啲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唔好來，等先。即係你咁講，呢個講呢咁散，呢個冇度過嘅，點解呢個咩？冇㗎，等我諗咗好耐，或者送唔送好咧唔算。唔係啊，你知啦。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就好硬頸嘅。係。同埋你呢排啊應該好倔強啦要。哦係。咁所以驚你條頸有事。係。我就諗住，諗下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器嘅。但心諗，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最後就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。好啊，都真係幾緊嘅。OK 啊 ？OK， 嚟。掂喎。一下又真係一下咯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傳說，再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拜拜。